知道有幾多個層面啦。咁但係我想話咧，因為上次做嘅時候咧，又唔知上七啊，又唔知乜嘢。其實嗰個七界係啲乜嘢嚟嘅咧？七界今日第一本書嚟嘅，因為呢個英文版嘅書咧，佢嗰個七界，哇，係咪反地光？好嘅，唔該。呢個七界英文版嘅書咧，佢嗰個一層一層嘅哇，係啦。咁其實呢度就係七界啦，七個全有界。咁我哋咧由第一界開始啦。第一界咧就係最底嗰個，你幫我指一聲啲。係呢度。係啦，最底嗰個佢其實係水晶啦、礦物啦，係屬於即係一啲個礦物質，一啲叫做母基嘅生物啦，就係屬於叫第一界嚇。咁呢一個係Vienna同真理法則連結完 download 翻落嚟。咁呢一個係唔同嗰啲咩次元啊嗰啲喎嚇。呢個係希臘嘅七個全有界嘅。存在嘅 existence 係啦，存在啊，存在嘅界係啦。咁第一界就係呢啲礦物質啦，係啦呢個。跟住第二界咧就會去到植物啦，植物一啲維他命形成嘅嘢啦，開始有生命嘅。咁咧每一界咧其實個頻率嘅震動咧會有啲唔同。OK，每一界都會越嚟越快。咁所以咧，當我哋礦物質硬掘掘㗎嘛，我哋摸到嘅嘢硬掘掘，即係咁樣啦。佢個震頻係叫做最慢㗎啦。跟住到第二屆嘅時候咧，個震動頻率就會快咗啦。咁就所以植物嘅質地啊嗰啲都會有唔同啦。咁亦都係咧你嘅手指公嗰個位咧就係會其實第二屆亦都有一啲小精靈嘅。係啊。喂，咁其實嗰啲咩花啊、精油啊啲喺晒呢屆啦。冇錯，非常醒目係啦。咁跟住第三屆咧就真係我哋人類同埋動物啦。但係唔係淨係地球喎，係所有星球上嘅人同埋動物，咁呢一屆就係蛋白質啦。咁然後再去到第四屆啦。第四屆咧，我哋可以話係靈魂嘅角度，係我哋祖先啦、投胎前啦、一啲動物靈啦，或者係一啲指導靈啦，都係可以喺呢個界別嗰度嘅。然後再上去到第五屆，第五屆咧。其實好多層嘅嚇，即係雖然只係第五屆，但係第五屆你當佢都好似一個高樓大廈咁樣。咁如果去到最高層嗰啲咧，就係都好充滿無條件愛嘅大師啦，耶穌啊、佛陀啊、天使啊等等啦。咁如果亦都有一啲低層啲嘅，咁就係會可能會有一啲我哋所謂嘅墮落天使啊，或者係一啲暗黑嘅能量啊咁樣咯，都會喺第五屆嗰度嘅。咁然後去到仲有我哋自己個靈魂，其實個高我都係喺第五屆。OK，咁然後去到第六屆啦，第六屆咧就係宇宙嘅法則。宇宙嘅法則係千千萬萬嘅法則，即係地心吸力又好，電又好，就算你講吸引力法則啊，全部呢啲都係喺嗰度嘅。咁佢如果冇呢個第六屆嘅法則，就下邊嗰啲就散晒㗎啦。OK，係啦。咁頭先講過第二屆比第一屆嘅頻率快啦。咁第三屆又比第二屆嘅快，第四又比第三快嚇。咁所以我哋咧當越升越高嘅嗰啲，其實我哋就可能感覺睇唔到啦，摸唔到啦，fit 一聲就喺你。同埋好即係嗱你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咧，下邊呢三個咧係物質界咯。咁上邊已經唔係物質啦。係啦，去到靈魂啦，去到高靈啦，去到揚升大師天使啦，跟住一啲宇宙法則。而去到第七屆咧，就係我頭先所講，我哋連結源頭嘅能量、宇宙嘅能量、造物主嘅能量、無條件愛嘅能量嘅地方啦。OK。